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而家就玩到去砌模型明星嘅第9集啦。上個禮拜一開始咧就嘗試拍啦。我而家就拍呢個砌模型遊戲第9集嘅第4 part 啦。我而家就同大家講聲啦，拍埋今次咧就拍呢個砌模型片段嘅日子會少咗啦，因為聽日開始咧我就想專注去參與呢個職業課堂嘅訓練啦，我都要迎接未來出去實習嘅環境啦，我要珍惜埋自由嘅時間啦，出嚟返工咧就會少啲日子去拍片啦，拍完呢段片之後咧，我就唔會定期去拍噶啦，即係得閒嘅日子，例如放假咧就會出嚟會拍砌模型嘅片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嘗試去玩啦，我而家就推入去畀大家睇下我嘅砌模型進度去到邊啦。我而家就處理啲點點點先啦，例如任務啦，或者探索啦。我都要爭取時間呢，就處理呢個7日之旅嘅慕尼黑啤酒節啊，剩返6日9小時啊。哇，去到300啦，差唔多，好勁喎。我而家就玩呢個啦，世界那麼大啦。個機票咧就要等聽日先有得用啦，我哋玩埋個遊戲。我嘅進度咧就去到悉尼啦。前幾日就玩得好，玩咗2個景點玩晒啦，都到咗一個成就喎。我畀大家睇下典藏館係咩去到邊啦。我哋典藏館咧就玩到去東京啦，東京又完成啦，悉尼就完成咗一半啦。今日就玩埋佢啦。希望遲啲有時間可以再拍片去玩啦。但係上載時間咧就會遲啲先有啦，係啊。我而家開始呢個遊戲啦。我哋首先去砌帆船先啦。而家就砌第一個模型先啦。
好，跟住砌第二個模型啦。等我一陣啊。可能要再嚟過啊。好，跟住砌大模型啦。
陣啊，呢度好似未砌好嘅，咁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好，帆船完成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玩澳洲之旅啦。
好，跟住砌大模型啦。好，又完成啦。等一等啊，個廣告走一走先啊，然之後咧就繼續埋兩個模型就完成啦。Welcome to Venue, the most relaxing interior design game you'll ever play. Start by playing as a talented designer. Choose from beautiful tiles. 咁一陣啊，又有廣告啦。咁我哋個廣告先繼續啦。而家就進入第三個遊戲啦。而家就開始第三個模型啦。
好，第三個模型又完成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澳洲嘅牧場啦。咁我哋对方游戏有玩埋最多少關？後一個模型啦。我們飛吻港口呢？又要等一等個廣告略過加，先。繼續加，至少加到1萬關。咁而家就玩埋咗一個模型啦，叫藍山觀景車。
而家就砌一個大模型啦。好，又完成咗第4個模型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南山嘅地方啦。咁呢個遊戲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都同返你講啦。同返你哋講啦。咁呢個遊戲呢，就拍完啦。咁總結返啦，就拍咗呢個砌模型之後呢，我就會上載嘅，但係排定時間呢，將會喺得閒嘅時候呢，先會有呢個影片啦。即係下一次嘅意思話，咁呢個悉尼嘅遊戲呢，就完成啦。咁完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下一個景點啦。咁由於機票就用晒啦，咁需要聽日先有得用啦。咁我會點呢？我會拍去過嘅國家啦，同埋最鍾意嘅或者講最熟嘅名稱啦。咁未熟嗰啲呢，我就唔會拍㗎喇。咁台灣呢，我都係去過啦。咁捷克都係啦。新加坡同雲南都一樣啦，只係未聽過坦桑尼亞同埋尼泊爾啦。咁毛里求斯都未聽過，未聽過呢就唔好拍啦。聽過或者去過呢，我就會拍攝呢個砌模型嘅作品啦。咁今日嘅遊戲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由聽日開始呢，都會拍片啦，兼且就會上載上去啦。而排定時間呢，就會喺
放假嘅時間就會有㗎喇。大家鍾意我嘅影片嘅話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畀大家睇我砌模型嘅作品啦，拜拜。